而對身體咧亦有醫療效果嘅喎，包括咧可以擴張血管，促進血液循環，增加肌肉組織伸展性，解除肌肉痙攣，減輕疼痛，更加可以增加內分泌，改善免疫系統嘅噃。另外，更加對一啲適應症有幫助嘅噃，例如可以令關節炎嘅人減輕佢嘅痛楚啦，增加膠原延展性，增進關節活動度，增進血液循環同埋新陳代謝㗎。除咗關節炎之外，對神經炎都可以減輕佢嘅痛楚，同埋有鎮定嘅作用嘅。你搞咩咧喺度？冇啊！聽講嗰啲溫泉水咧就可以治療皮膚病啊，譬如好似嗰啲咩雞眼啊、香港腳咁啊，特別有效噶。咁犀利？係啊，喂，你好似有啲嘢搞緊咁喎。係啊，浸溫泉咧可以對呢個痔瘡嘅治療好有功效噶。係，仲可以咧促進呢個肛門血液循環，避免再翻發噶噃。咁好啊！喂，不如你試下我嗰個，我試下你嗰個咧。喂，都好嚟啦！嚟！哇，幾爽喎真係。臭的！哇！哇！怎麼這麼有公德心的？姐妹們走了！黐線，係咯，繼續啦。哇，好似皮膚靚咗少少。哇，係咩？係啊，問下自己。玩下啫，唔使咁嘅。其實浸溫泉咧都有一啲規矩嘅喎，就係最緊要注意個人衛生。另外咧，每次唔好浸超過15分鐘噃。同埋如果有心臟病、高血壓、有身孕都唔好浸啊。喺呢度仲有好多唔同嘅泉㗎，譬如好似有酒泉、藥泉、地熱浪同埋百花泉啦，應該實有一種啱你㗎。有咩開心得過同啲女仔一齊浸溫泉？仲要咁靚女至得㗎，夫復何求啦！哎呀，咪仲有咩幸福得過同兩位猛男浸溫泉先得㗎？真係苦復何求啦！